俾個波吸引住。跳開啦，俾出嚟啦，俾啦。希賢嚟喺邊咧？希賢出翻嚟，逼佢啊！好啦，好嘅，希賢有波，進攻阻止啊！冇出腳叻仔，過去進攻，過多球，好波進攻，叻仔，繼續用力進攻，好嘢出去，收入中間，希賢收入中間。進攻幾好喎，進攻繼續。九哥嘅波左腳射應該要，右腳逆晒足啊，大佬。點㗎？清楚冇心急，進攻。好嘢，真係。進攻擋住得啦。好嘢，卓燕。點翻球星？知啊，你睇咩位㗎？咁呢個有。好嘢，出現。嗌佢，塞中間。好嘢，進攻，塞中間，進攻要準備，好嘢。要準備，卓燕要準備，進攻要對啦，唔好出腳啊，講咗㗎啦。進攻，睇進攻，攻曬啦！好嘢，繼續進攻贏得，用力，繼續。希賢啊，你發夢。希賢收入中間，冇追波，希賢準備。好嘢，卓燕。好嘢，對波，靚仔，打住好個波，好嘢，卓燕，好嘢，阿哥，好嘢，叻仔，進攻，好嘢，卓燕，陳李啊，你留意下你身後啊，唔可以咁樣接到接㗎，佢高過你個頭已經係接唔到個波啊。繼續，向前走啊，謙謙！進攻未必要出腳啊，講咗㗎啦。進攻咩叫耐性？跟去，望隊友。好嘢，希賢。去啊，自己去啊！過去，好啊，進攻先。阿喬，你出嚟。睇成。好啦，我猜下，冇事啊，猜下先啊，佢嚟啊，嚟啊，高啲啊，好嘢，準備，擋住，希賢準備，希賢同希賢準備，係啦 ，high pass good，叻仔啊嘛，拉個邊出嚟，有冇人左邊出嚟？謙謙，子恩，佢哋，可以 good， 攞波好啲啊！希賢準備啊，希賢，叻仔，希賢近呢個波，你唔對波你就要準備，希賢，發夢啦你，就你，嚟，你哋諗下點樣防炒？我正個出晒嚟，加油啊！希賢，阿張麗搶緊波，你要點做？張麗搶緊。空位，過去啊，一個得㗎啦。喂，球星。喂，希賢，真係對波，你要準備要點樣？4個字，記唔記得？收翻入中間啊嘛，佢過咗之後就到你，得唔得？希賢，得唔得？跟住睇兩步，望到佢背脊個 number 嘅，望到佢背脊 number 先啊嘛，你後面走一走啊，你望唔到佢背脊啊17號睇背脊啊！繼續啊，對啊，一人一個，真係，啟成，好嘢，中間啟成。
繼續，好嘢進嚟。係咪阿哥慢咗啦。阿俊嚟，兩個。盧，係咪俾翻個波你叫佢轉波啊？你一踢多過你後衞啊！攞佢向前，佢前鋒要點做？停咗啦佢，個前鋒要埋㗎啦，佢冇埋係咪？冇埋我知，就人哋好輕鬆。叻仔真係！再嚟！阿啟成啊，冇得驚㗎，準備啦！得啦啊，要個！按住，要個埋咗去，你仲要收翻落嚟 cover 翻佢呢個。阿哥諗下，攞波嚟，阿哥。打翻佢。阿哥攞波啦，阿哥慢咗啦，阿哥快啲！一齊阿哥，阿哥。你又華仔。開追，出嚟。阿進攻嚟㗎。轉咗嚟啦，出翻嚟啦要。一齊，冇得縮㗎嘛。嘢，警護得唔得？打翻過去得唔得 ？OK。好嘢出嚟，過阿哥。好嘢出嚟，哇！呢個球，好嘢出嚟，叻仔，好，用力！好嘢出嚟，自己嚟啊，出嚟，用力，球證，啱啊，球證夾波啊，佢夾波啊，球證，係啊，啱啊，球證。呢個罰球係4下啦。我知，有踢過少少，就得晒。開少少啦，我藍色波啊！阿哥出嚟，阿崔賢，阿俊嚟，俾崔賢。後邊都冇人，喂冇成功咩喂？咁有信心啊對佢，哇！好嘢，出嚟！好嘢真係叻仔，準備睇成叻仔，啱啊！見唔見到啊？3個都有準備，見唔見到？人哋好難入㗎，好波，叻仔！真係睇到真係。盧將兩波，解圍你咪射佢咯。OK 啊，個防守上係好咗啦，真用力踩住個波，踩實都唔揾到個波踩實，繼續啊，上中間，進攻上中間，後面射佢，係嘛？鬼曳嘅佢哋，咁鬼曳嘅佢哋。準備，入中間先，搞住佢㗎，係㗎。羅羅呢個位就唔靚啦，而家咪叫另一個企啊，再係啦 ，good。啱啦，好嘢，進攻 ，good。係咪射條範圍啊 ？good， 跟住，哎呀！再嚟，唔緊要。警會，佢俾得你第一腳，你就回翻俾阿花去處理啦，係咪？我要黃色入波啫嘛。好嘢，進攻1v1，過佢，用個長方咯，邊個先啊？
靚，跟住。跟住啦，弟牛仔公打。射啦，叻仔。有冇機會啊？好波進攻。叻仔，好嘢，停啲。OK，唔得，得，睇得好威㗎，你啊，好嘢，真係你嗰幾個好鬼有。